我哋今日嚟咗邊度啊 ？Hello， 各位蜜蜂仔，你哋好啊！你哋今日嚟到 Hands Up 嘅 Kids Knows。各位小朋友，唔知你哋有冇見過蜜蜂採花蜜呢？蜜蜂係農業入邊好重要嘅益蟲嚟嘅，佢哋採花蜜嘅時候咧係會傳播花粉啦，對維護呢個生物多樣性同埋生態平衡係好重要㗎。我哋今日好榮幸請嚟本地蜂場負責人 Uncle B 咧，同我哋分享下同蜜蜂相關嘅知識。歡迎你啊 ，Uncle B。係，你好。你好啊，Uncle B， 我想問咧，你係幾時開始同埋點解會有興趣去養蜜蜂嘅？哦，我因為工作嘅關係，第一40歲左右認識一個養蜜蜂嘅老人家。咁耐唔耐去佢嗰度玩下咧，咁樣覺得蜜蜂好有趣，咁就中意咗佢咯。哦，但係即係可能普通人啦，平時聽到蜜蜂啦，包括我自己啦，就會好驚俾蜜蜂針㗎喎。但係你唔驚俾蜜蜂針嘅咩？初期都驚㗎，初期針都係腫，又紅又腫，又痕，咁都驚㗎。但係針日子耐咗咧，咁啊腰骨痛又冇其他嘅事又好咗，咁啊覺得佢幾可愛，咁啊唔捉，咁就唔驚啦。咁我想問咩情況下蜜蜂係會針人㗎？即係佢會唔會即係無啦啦就會針你咁㗎？都唔會嘅，你話嚇到佢啊，或者碰撞啊，或者壓迫到佢啊，咁佢先至會針人。哦，我見你今日咧其實都帶咗個木箱，即係入邊有啲蜜蜂喎。平時咧佢哋係咪都係即係你養佢嘅時候係咪就係擺喺呢啲一個個嘅箱仔入邊㗎？係啊，咁佢喺入邊嘅箱入邊。我知道以前咧啲人係會攞花盆同埋呢個嘅木桶去養蜜蜂㗎喎。咁同而家我哋用呢啲木箱養咧有咩唔同啊？以前用花盆養咧，就即係佢就自己去入邊做巢。咁我哋引佢入去做巢咧，就係通常咧就係搽啲蜂蠟喺個盆入邊，或者個桶入邊。咁佢家下呢啲咧，就係我哋自己用人工做嘅巢俾佢，即係俾塊蠟片佢，等佢自己做巢。咁如果蜜蜂多啦，我哋加多塊；蜜蜂少咧，就攞起啲佢，等佢。蜜蜂同埋巢係相稱咁咯，咁就好啲咯。明白。即係家下活糠咧，就打糖嗰陣時，我哋割咗個蜂蓋，揈出嚟，可以擠翻落去，就等蜜蜂再繼續儲蜜。就唔需要就再做過個巢先至做儲蜜咯。以前嗰啲就割咗落嚟，就啲糖就全部割晒，就要重新嚟過，再重新嚟過。佢就由頭到尾做過個竇咧，嘅時間係耐咗，所以佢個產品可能係靚啲，但係佢就少啲咯。時長就耐啲。時間就耐啲咧，先有生產咯。咁佢哋生產嘅份量就少啲咯。咁我哋打咗蜜之後放翻落去，佢就可以儲蜜啦。咁樣我哋嘅生產咪多啲咯。明白。咁呢啲箱入邊有冇啲乜嘢特別嘅即係設計㗎？冇咩設計㗎。冇裝，有冇使唔使餵佢哋食嘢㗎？唔使餵，佢自己喺呢度有個門口出入。哦，即係平時佢哋出去採完花粉啊，跟住就會翻嚟自己嘅屋企咁樣啦。係啊，採花蜜啊、花粉啊、蜂膠啊之類嘅嘢，都係佢去出邊採嘅。咁好好奇啦，一個咁樣嘅箱仔咧，大概可以養到幾多隻蜜蜂咧？即係可能呢一個箱入邊有幾多隻？如果一腔蜂咧，第日係3000隻到，係講排到滿。我呢度家下咧就啱啱過咗夏天，就疏疏落落，啱啱繁殖緊。如果係排到蜜嘅話咧，就3000隻到；如果你有3腔蜂咧，就差唔多1萬隻。哦，咁我頭先聽你講話夏天咧就會排到疏疏落落，係咪冬天嘅蜜蜂嘅數量就會多啲㗎？唔係，春天同埋秋天係最多。過咗冬之後咧，就因為亦都係冇乜花嘅話咧，咁佢就生產嘅速度就慢咗。咁我頭先都有聽你講啦，即係蜜蜂佢識自己即係築巢㗎嘛。佢哋築嗰個巢嘅形狀係咪全部都一樣統一嘅咧？係啊，佢哋築嘅巢咧全部係六角形嘅，一個窿對一個窿，六角形咁排得好整齊㗎。
咁除咗築巢之外啦，咁我知道你係即係蜂場嘅負責人啦。咁對於蜂場嘅環境，有冇啲咩特別嘅要求㗎？即係開花嘅植物越多嘅地方，就越適宜做蜂場咯。哦，即係你要留意下，即係可能附近越多有花植物嘅話，就會適合養佢哋，因為佢哋就唔需要飛咁遠去採花粉。係啦，哦，Uncle B，我想問蜜蜂嘅習性係點㗎？佢哋大概咩時候就會出去採花蜜㗎？啲工蜂咧就咬開個蠟蓋出嚟咧，咁佢嘅喉嚨咧就有個機器就可以分泌嗰啲一種張熱嘅物體出嚟。咁嗰種物體咧就係攞嚟餵蜂后嘅。咁我哋所以叫佢哋蜂王漿。咁15日之後咧，咁蜂蜜佢蜂王漿嗰個機器冇咗之後咧，咁佢就個腹部咧就有啲蠟片分泌出嚟。咁嗰啲蠟片咧就係築巢用嘅個材料。咁第一個禮拜度冇咗築巢個材料，即係冇蠟片分佈咧，咁佢就變咗內勤蜂，就要去做外勤蜂。外勤蜂就係採花蜜啊、花粉啊、蜂膠啊、水啊之類嘅嘢。外勤蜂咧就係出去工作去揾花粉翻嚟，咁內勤蜂咧就係負責餵嗰個蜂后嘅。餵蜂后、餵蜜蜂幼蟲，同埋清潔蜂巢，即係嗰啲窿個蜜蜂出咗晒之後咧，咁佢就會留低有少少嘢喺度嘅，咁就會清潔，同埋接過外勤蜂帶翻嚟嘅花蜜。咁放一個口啊，吞吐嚟釀造，加入個蜜蜂特有嘅物體，即係轉化酶之類嘅嘢。咁啊吐翻落個蜂房嗰度，扇風，等啲蜜糖就濃縮啲。咁佢就封咗蓋，咁佢就係呢啲就係以後佢哋嘅蜂糧。我見佢哋分工都好明確喎。我有睇過即係網上啲圖片啦，蜂后係特別大隻噶嘛，佢咪一生出嚟嘅時候已經係即係比其他蜜蜂仔大隻啲㗎。蜂后咧，因為佢食嘅嘢唔同，即係大家係受精卵孵化出嚟嘅。咁佢因為食嘅嘢唔同，佢由蛋變咗幼蟲之後，你一路食蜂王漿，咁就食到佢老為止嘅。咁佢個發育期、孵化期咧，佢哋係17日。工蜂咧亦都係受精卵孵化出嚟嘅，但係佢食嘅嘢唔同，佢只係食3日蜂王漿，其他嘅時間食蜂糧。咁個孵化期咧就係21日。咁佢變咗佢嘅生殖器官咧就變咗亞雌性蜂，係女性，但係佢唔可以生育嘅女性。佢就係除咗即係個巢入邊，除咗生蛋唔係佢做之外，其他嘅嘢都係佢做。所以我哋叫佢做工作蜂，咁我哋簡稱叫做工蜂。原來係咁。咁我想問，其實一隻蜜蜂佢大概平均嘅壽命又係幾多咧？佢哋可以即係活幾耐咧？繁殖季節咧，採集季節，因為佢繁忙嘅話咧，佢都係45日至50日命到嘅咋。即係1個月多啲左右。係啊，即係所有蜜蜂包括蜂后都係差唔多。唔係蜂后，唔係蜂后食嘅嘢唔同，佢可以有幾年壽命嘅，但係我哋通常都係1年換一次。怕佢嘅繁殖能力低咗咧，咁我哋1年啊換一次黃咯。咁我想問係咪一個箱入邊就係得一個蜂后？本身都係得一隻蜂后，但係有啲情形之下都可以2隻，係可以並存嘅佢哋。有啲情形之下佢係自然可以並存，咁有啲情形之下可以我哋養蜜蜂嘅人用人工令到佢並存。咁佢自己並存嗰啲咧，因為嗰隻黃老化咧，咁佢就會生產另外一隻蜂后出嚟，即係做另外一隻蜂后。嗰隻蜂后交配成功翻嚟生蛋啦，可以得啦。咁嗰段時間就係雙黃並存，即係個媽咪同埋個女一齊因為生蛋。到佢正式生蛋，覺得佢好啦，可以接班啦。咁嗰個老嘅蜂后咧就不知不覺消失喺百花叢中唔見咗㗎啦。就好有呢個傳承嘅呢個感覺。Uncle B 你養咗蜜蜂咁多年，當然啦都有好多難忘嘅經歷同埋分享㗎。咁下一節翻嚟咧，佢就會同我哋講解更多。我哋轉頭見。
歡迎翻到嚟 Kids Notes。Uncle B， 頭先我睇到一張相啦，係你俾好多蜜蜂圍住成塊面同埋頸喎。你點樣做到可以令咁多蜜蜂咧同時喺你身上邊㗎？好勇敢喎你！咁就喺嗰竇蜜蜂嗰度揾到媽咪，用個籠裝住掛喺條頸嗰度。係。咁揾個夥計趕起呢個蜜蜂後嗰個雙蜜蜂，咁佢就會飛過嚟㗎。哦，即係啲蜜蜂仔佢係會主動去飛向蜂後嗰個位置。佢聞到媽咪嘅味道，佢咪嚟咯。哦，Uncle B， 我知你養咗蜜蜂咧，其實好多年啦喎。咁你有冇話遇過最大嘅考驗又係啲乜嘢咧？有一年去攞龍眼荔枝蜜嗰陣時咧，就好多蜜蜂飛出嚟，咁就衝群，就變咗結圍喺棵樹嗰度一大堆。哦。咁佢入邊係好多個網同埋好大竇蜜蜂嘅。係。咁我哋要攞個桶分開晒，一桶一桶咁樣再分開晒。又見到有網就俾個籠裝住掛埋一邊先。咁等佢安定咗之後啦，咁睇下邊度有網，邊度冇網，咁我哋就去補咯。咁即係咁嚟收翻佢咯。就嗰次就好似你肥啲咁樣咯，因為好多蜜蜂，因為係啊幾群蜜蜂飛埋一齊啊，所以比較都難到，係咪都有少少驚？因為平時你都唔驚俾蜜蜂針，但係突然間見到咁大群蜜蜂都有少少害怕。通常分群嗰啲蜜蜂佢係唔點樣針人嘅，因為佢食飽先係飛出嚟，咁就唔係咁樣驚，係佢即係幾個網啊又。喺埋嗰堆嗰度咧，我揾個網又難揾啦，咁啊分開佢又難分啦，咁樣就比較棘手啲咯。咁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喎。係啊，咁就係嗰次就對大群蜜蜂係嗰次飛出嚟。係，咁我想知其實蜜蜂咧，佢會唔會病，又或者佢嘅天敵又係咩咧？天地就多啦，晚黑咧佢有啲蠄蟝之類嘅嘢喺個蜂箱門口，你有啲守衛蜂喺度咧，佢就食你嘅。仲有啲咧就係佢飛出去做嘢嗰陣時咧，啲大黃蜂咧佢就會食嘅咧，我哋啲蜜蜂嘅。好多其實就好多天敵嘅。咁佢除咗即係可能有呢個被天敵捕食嘅風險之外啦，其實佢哋即係會唔會自身抵抗力係咪好強，都唔會點樣病㗎？佢如果你係養得佢好咧，就應該冇咩病嘅。啲蜜蜂如果圍晒嗰隻皮咧，咁就冇乜疾病侵到佢噶啦。咁即係好有團隊精神喎！只要人即係蜂嘅呢個數量夠多，佢哋就可以互相保護大家啦。所以我哋蜂唔夠多嗰陣時咧，我哋攞咗張糠出嚟，唔俾佢間屋咁大咯，因為等佢密實啲。就會健康啲，保護啲，咁啲仔啊，咁啲咪保護好啲，咁佢咪冇乜病咯。好得意喎！呢樣嘢都係第一次聽。咁我又想知，其實一年大概可以收到幾多造蜜糖度咧？我哋喺廣東好特別，香港呢啲地方咧，我哋主要就係龍眼荔枝。3、4月嗰陣時，啲龍眼荔枝，同埋呢個時間啦，11月左右咧，開始鴨腳木就開花啦，咁就冬蜜。咁我哋通常都係攞呢兩種蜜多咯。咁其實蜜蜂冬天佢係咪就會比較少出去採蜜㗎啦？冬天如果唔低過8度咧，佢都出去㗎。8度以上照工作，8度以下就唔工作啦。就冬眠啦，休息啦。咁其實蜜糖咧，一般會喺蜂巢嘅邊個位置咧？喺個蜂巢嘅上邊。上方，即係個腔嘅上梁嗰度就係蜂巢，即係個蜜糖。蜜糖嘅下邊咧就係花粉，花粉嘅下邊咧就係生仔嘅，即係育兒區。咁有冇話有咩原因令到有呢個嘅佈局㗎？定係本身呢啲係佢自己嘅佈局，我唔識。咁我想知其實收集蜜糖咧，嗱，你今日就帶咗一個好大嘅木箱啦。除咗木箱之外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喎。我好想你即係逐個同我哋小朋友介紹下每一個工具咧係點樣用嘅。不如講係咯呢個先啦。嗱，我哋如果割蜜糖嗰陣時咧，就即係趕咗啲蜜蜂走之後。咁佢蜂蓋嗰度咧，我哋係用刀割咗個蓋嘅，即係冚嗰個蓋嗰度，我哋用刀割咗佢嘅，割咗佢放入去個離心器嗰度，揈啲蜜糖出嚟。咁
呢張刀就係咁用。呢個咧就係趕啲蜜蜂走嗰陣時個蜂掃。如果仲有啲蜜蜂黐喺度咧，我哋攞嚟掃走佢咯，即係趕啲蜜蜂走咯。咁仲有兩頂好似帽咁嘅嘢喎。呢頂咧就係我哋養蜜蜂嗰陣時攞嚟保護自己嘅，唔好俾蜜蜂針。唔好俾蜜蜂針，唔好俾蜜蜂針嘅帽係保護自己嘅咯。咁我想問，除唔淨係保護個頭，咁啲衫係咪都會着衫㗎？你哋平時有冇㗎？定唔着㗎？因為隻手咧就要靈活啲咧，我哋通常都唔係點着，都唔手套咧。都唔使點樣戴㗎啦。咁啊係，你哋都即係咁多年經驗，都好專業。咁呢個咧？呢個叫做分蜂籠。分蜂籠，即係有啲蜜蜂飛出嚟咧，我哋攞呢個籠去收咗佢翻嚟之後咧，就攞翻去自己嘅蜂場嗰度養咯。哦，咁除咗小工具啦，我見到咧，你都好似帶咗一啲即係蜜蜂嘅製品喎，係咪蜜糖同埋？隔離嗰個蜜糖呢就係分離嘅蜜糖，呢個係巢蜜。巢蜜有咩唔同啊？巢蜜係未人分離嘅蜜糖，巢蜜咧就係另一巢嘅蜜糖，我哋叫做巢蜜。可唔可以就咁食㗎？其實可以咁食嘅。嗰個巢咧係蜂蠟同埋花粉之類嘅嘢製成嘅。其實蜂蜜啦，即係我聽講咧，好似係可以保存得都幾耐，甚至係咪唔需要放雪櫃去，就已經可以自身咧，已經可以喺常溫度都可以保存得好好㗎啦。蜜糖咧通常咧就係就話唔會變壞嘅物質。咁話埃及金字塔嗰度掘到一罌蜜糖出嚟咧，就話3000年啦，都未壞，都未壞。哇！咁但係埃及嗰度咧，佢就天氣比較乾燥咯。咁你就唔好同香港嗰度啲海洋性氣候嚟比咯。潮濕，嗱，咁我哋潮濕，蜜糖咧就有個壞習慣咧，佢哋會吸空氣中嘅水分，稀釋咗之後咧，佢就會發酵咯。咁如果你話擠喺雪櫃嗰度咧，佢唔俾佢吸得水分咧，其實幾耐都唔會變壞。所以你建議最好都係，即係如果香港嘅天氣都係將啲蜜糖放雪櫃，會保存得更加好。係啦。咁我想知道，其實即係我細個有聽過啲長輩講話，如果沖蜜糖水咧，唔好用滾水、熱水沖喎，係咪真㗎？用熱水就唔可以用超過60度嘅熱水。我哋通常教人哋沖蜜糖咧，通常你嗰杯水，你俾個手指摸落去，你唔需要縮都縮唔切咧，咁就叫做熄溫。熄溫，咁你就可以攞嚟沖蜜糖。明白啦。蜜蜂咧對我哋大自然真係好有幫助。各位小朋友，下次你哋見到蜜蜂嘅時候咧，就唔好打擾佢哋，嘗試去保護佢哋，同埋同佢哋和平共處。今日真係多謝 Uncle B 同我哋分享咁多同蜜蜂有關嘅知識啊！我哋下次見。喺呢個訪問，小朋友你留意嘅事係咪呢啲呢？